我哋嚟到今次呢一間新預約嘅吉池，係啦。我哋上次即係雙根嘅，上次嚟嗰啲就有少少舊咯，係啊。但係呢個就係偏新少少嘅，你見啲 parking lot 都多咗嘅，個酒店大堂都 grand 啲嘅，即係今次我先生強烈要求要嚟呢間。我哋嚟到今次呢一間新預約嘅吉池，係啦。我哋上次即係雙根嘅，上次嚟嗰啲就有少少舊咯，係啊。但係呢個就係偏新少少嘅，你見啲 parking lot 都多咗嘅，個酒店大堂都 grand 啲嘅，即係今次我先生強烈要求要嚟呢間。我哋入咗嚟吉池呢度啦，其實佢唔多似旅館咯，即係佢似係酒店咁樣啦，但係係好靚嘅 ，very grand 嘅。咁都好多人喺度影相啦。咁嗰個手信鋪啲嘢超級正啦，同埋嗰邊係有啲浴衣嘅，即係俾你揀啦，嗰啲浴衣到時入去着。咁入邊間房係點仲未知，因為我哋等緊 check in。咁個景就好靚喺嗰度，好多人就喺度等飲杯茶啊、飲啲酒啊咁樣咯。係一個小亭嚟嘅，同埋好多鬼佬姐姐、鬼佬啊鬼妹啊都喺度打卡。Sorry， 唔係鬼佬姐姐，笑爆嘴，好攰啊已經。手信鋪而家好吉啦，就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好得意嘅，我尤其中意呢啲公仔啊，呢個粉紅色嘅貓貓同埋呢啲貓我都好中意嘅，好卡哇伊，可以放喺嗰個袋度。咁我就會買嘅，但係要放晒啲嘢先。呢度啲好得意嘅和式嘢啦，同埋我都會 check 下面嗰條街有冇佢啲嘢嘅。貴又唔貴嘅都 OK， 係啦。呢個 hand cream 我唔知出邊藥房有冇得買，但係都幾好用咯，好潤咯，係啊，同埋我手係有主婦手同埋過敏㗎嘛。嗰個細細支嘅 Yuzu 嗰個咧，嗰個招財貓我會買翻去俾我啲女人，即係我啲 friend， 係啊，真係好卡哇伊嘅呢，係啦。呢度有好多好得意嘅嘢咁，哇！啲貓貓餅都好 Q， 有啲料咁樣咯，同埋嗰度有啲筷子都好靚嘅，我都打算執啲翻去，即係好似質量都比較好，不過有少少貴，叫1600都 OK 嘅。其實啲嘢都好抵，同埋最後尾係呢啲。Hello， 我哋間房係偏大間啲嘅，哇！真係好正啊！哇 ，Hello， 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咁我哋入咗嚟啦，呢度係嗰個應該係衣櫃嚟嘅，係啦。我哋一陣會落翻去攞個浴衣。呢度如無意外應該係洗手間，洗手間都好大啊！呢度哇，仲有個好靚嘅地方係放啲飲咖啡啊、小點心、pantry 啊嗰啲，好正。呢度仲有一個，哇，真係好正啊！呢間我突然間覺得我先生好偉大，去揾到呢間真係超級舒服咯。因為我哋喺東京嗰個呢度擺被鋪嗰啲嘅。我哋東京嗰個 hotel 咧，其實就近住 shopping 嘅，其實就方便嘅，不過就好窄，係比一般都會窄啲啲。咁我哋住得係麻麻地舒服嘅，係因為我哋都係出去得比較咩啲，係啦。哇，個 makeup room 好正啊，可惜我唔需要化妝，所以就有啲浪費咯。哇！呢度仲有佢哋準備嗰啲精油啊，同埋嗰啲shower cream。呢個係我哋嗰個景啦，我哋喺3樓啦。哇！今晚一定要浸爆啊！
浸得好舒服，即係覺得呢啲先係旅遊咯，我覺得應該係。OK，呢個係溫泉出邊嗰條路啦，嗰度啲山清水秀，係上次啦，我哋翻嚟嘅時候臨走之前影嘅，就話一定要翻嚟啦。係好舒服嘅。我之前以為佢淨係放咗呢兩樽水喺上面啦，咁而家呢個雪櫃呢邊呢啲呢，就係我哋啱喺七仔度掃翻嚟嘅。呢啲係佢哋準備俾我嘅，呢個雪糕都係我喺七仔度掃翻嚟嘅，咁都好正啦。不過佢哋收得呢個價錢，咁梗係有翻相應嘅嘢嘅。啱啱浸完第一浸啦，呢個係佢個準備俾我哋嘅 skin care， 咁都包得好靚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包包好方便包裝嘅，咁同埋啲浴巾浴帽啊，同埋嗰啲牙刷咁都好一應俱全啦。咁好舒服啦，浸咗第一浸，所有攰嘅嘢都冇晒。正嘅，今晚我哋起碼會浸3次到4次啦，先會回翻個本翻嚟咯。因為真係太舒服啦，真係覺得係有啲後悔嘅。如果再訂多一晚就 perfect 啦。新烤協咗陣仔就嘆下啤啦，正。而家就升起嚟，撳按摩掣啦，出邊個景咯，同埋啱啱飲咗3個啤酒，3樽啤酒，咁就飲下啲烏龍茶，解下滯啦，就按摩。咁呢度個按摩呢都唔錯嘅。咁樣呢，就撳自動，咁佢就開始按啦。咁我都好 enjoy 呢個 moment 嘅，又舒服啦，個景又靚啦，咁又唔醉醉地啦，咁佢就全身按摩啦。OK，就 share 到呢度啦。同埋呢個廁所呢都頗為得意嘅，佢會自動開㗎，係啊，同埋佢會自動熄。同埋啲 PP 噗噗咧，其實你可以唔使沖嘅，但係佢有得沖嘅，係啦，佢有較大細沖嘅，但係你唔需要嘅，佢自動嘅，全部都係 touchless 嘅 ，which I like it。而家準備出去食第一餐啦，即係佢哋嘅 dinner。我哋着咗個外套，即係佢哋溫泉旅館配備俾我哋嘅外套。Oh yeah！好期待！我哋行緊去食 dinner， 即係佢有包一個 dinner 一個 breakfast 嘅，即係朝早。咁而家呢度有新發現噃，係啦。其實個酒店入邊已經好多嘢飲噶啦，呢啲額外嘅。好啦，我哋去食飯先。我哋而家到咗佢食嘢嘅地方，叫做放心亭。個環境就係咁啦，我行得比較慢啲，同埋比較靜啲，因為大家喺入邊食嘢嘅。總體嚟講，我個 experience 係 very good， 係真係有預算嘅可以 recommend 咯。當然啦，如果冇預算咁就唔好諗啦，係真係頗貴嘅，講真句。花花開門，嗱佢而家開門入翻落去嘅。嗰啲係食嘢個地方啦，咁一陣就可以介紹下啲嘢食，都 OK 嘅，唔係好多人。佢係有支酒，有杯酒 serve 嘅，咁就呢啲係前菜嚟嘅。佢個 menu 都頗長啦，其實講真句，咁佢會逐啲 serve 嘅。咁佢俾我張台都頗大張，咁我都好中意啦。服務都係一如既往咁好啦。好啦，我準備開始一道道食嘢啦。
遲啲再 update 啊。